最近呢個朝鮮半島咧，即係呢個美國同埋呢個北韓嘅關係咧，就起緊一啲我相信都相當大嘅變化，相當戲劇性嘅變化。特金會之後咧，就特朗普一直咧就向外聲稱啊，這個朝鮮半島嘅呢一個即係尤其是北韓嘅呢個無核化咧，係已經係俾佢搞掂咗啦啊，即係。北韓的這個即已經不再對美國、對日本、對南韓、對全世界構成這個核威脅了，就一直這樣聲稱作為自己這個外交政策這個成功的一項功績來的。但最近有個變化呢，就是本來就美國國務卿蓬佩奧呢就會在來即沒多久之後呢就會去這個朝鮮訪問，突然之間就特朗普就說不去了啊！這個訪問停止了，因為這個即係無核化的進展咧係未如想象之中咁好。咁咧就後來咧就被媒體揭發咧，就話咧蓬佩奧就收到咧呢個即係朝鮮嘅一啲即係高級嘅官員嘅一啲極具挑釁嘅言辭嘅信件，咁所以咧就覺得傾都冇用，係冇誠意，咁啊於是咧就決定停啦咁樣。咁究竟係咪因為呢封信而即係令到美朝關係急劇惡化咧？咁樣啊，當然事情唔係咁簡單。仲有一樣嘢咧，就美國一直係懷疑啊，一直係懷疑咧，就係點解美國呢個特朗普同埋呢個北韓嘅金正恩傾完之後又傾得好好的，然後就無核化就話要即係立即進行啊，有一啲即係核試嘅基地就即係用炸藥炸咗。有一啲試洲際導彈嘅嗰啲台咧，亦都搬咗或者係整爛咗，咁好似好地地跟住發展落去 OK 嘅喎，咁點解出咗啲咩問題咧？咁樣咁特朗普其實咧就講過嘅，就話習近平喺背後有啲從中國作梗啊，冇幫到呢個朝鮮或者係冇催促佢或者係冇呢一個即係迫使佢朝向呢個無核化嘅方向所以咧就嗰個進展咁慢，甚至咧朝住相反嘅方向行，因為有一個説法就係話，其實特金會之後咧，朝鮮係冇停止過呢個導彈嘅開發同埋研究嘅嚇，即係有一啲間諜嘅衛星咧，即係。即係有啲團體咧，係美國專門監察呢個北韓嘅團體咧，喺個衛星嗰度圖片嗰度睇到咧，其實某啲嘅地方咧，繼續係進行緊呢個洲際導彈嘅研究。好啦，咁究竟發生咩事咧？咁啊，特朗普咧就亦都曾經咁樣講過嘅，你知佢嘅 Twitter 自國啦，咁喺佢個。即係推特嗰度咧講咗好多有關於朝鮮半島嘅事啦，佢點樣睇成個局勢啦咁樣。咁佢嗰個結論咧就係話，中美貿易戰，中國同埋美國相繼提高對方進口嘅貨品嘅關税，越嚟越犀利。最近有一單就話嗰啲碌鈴提高即係100%-200% 嘅關税所以咧喺咁嘅情況底下咧，習近平咧係。冇幫到美國去鼓勵或者係催逼，又或者係用任何方法都好啦，因為佢大哥嚟噶嘛，要朝鮮加速呢個無核化，唔單止係冇，更加咧係甚至係阻留呢個無核化嘅進程。咁所以咧經過呢個研判之後咧，點解會慢落嚟咧？點解會好似咩都唔做呢？似乎係中國。尤其是係習大大，係中間因為呢個中美貿易戰、中美關係惡化，用朝鮮嘅呢個核進程咧，作為一個籌碼咧，係愛嚟報復呢個即係呢個美國嘅嚇。究竟呢個即係講法真定假咧，冇人知道啦。不過咧，至少呢個真係特朗普自己或者係美國嘅呢個行政當局呢個執政當局咧嘅自己一種諗法嚟嘅。果如是咧，咁就大鑊啦。咁啊，大王啦，即系簡單地算咧，就係話中美貿易戰，似乎即係中國咧，而家處於下風嘅情況底下咧，嚇係用盡任何方法去逼迫呢個美國啊！就算朝鮮半島嘅無核化嘅進程係拖慢，甚至係走回頭都好啦，都在所不惜嚇。咁嘅做法其實係咪明智嘅咧？咁樣
是不是明智的、啊、或者这个迹象是不是已经存在呢？这个似乎是大家会看到呢，就其实做一阵子，当这个即是美朝这个峰会未举行之前呢，中国对于这个即是金正恩这个新上台的领袖呢，那种强硬的态度，或者是即是甚至是疯狂的态度呢，是感到很厌恶甚至不耐烦，他们是很担心他不停地射导弹，不停地核试呢，真的会引起朝鲜半岛的局部战争。如果出现这个情况呢，是对中国是极度不利的，因为一定是会波及中国的边境的，而且呢就盛传呢在这个即是中朝的边境呢，亦都起了一些即是难民营啊，以防呢是这个朝鲜的难民呢逃去中国，去要阻截他们。当时已经是准备好了，是中国是很担心金正恩这种疯狂的行为呢会挑起战争的。咁所以呢他们都乐见到呢这个美朝峰会能够顺利进行，亦都乐见到呢这个即是朝鲜半岛的无核化真是落实的，在当时的环境底下。咁但係大家記住咧，嗰時中美嘅貿易戰咧，仲未去到今天啊撕破面咁嘅地步。咁你又調翻轉睇得到，金正恩其實會即係視呢個北京咧係師傅，去呢個美國前後咧啊都去到北京咧同阿習近平見面，習近平亦都咧非常之禮數嚇，如船就冚咧就去到呢個即係東北咧同阿金正恩見面咁樣。咁啊而家下個月咧啊，習近平咧亦都會去呢個朝鮮咧啊第一次咧去回訪啊回訪呢個金正恩。咁你睇得到咧，同早陣子對金正恩好厭惡啊，好唔信任佢啊。覺得他搞搞震啊，破壞呢個朝鮮半島的和平啊，破壞呢個中國一帶一路的大計啊，等等等等。到今天咧，個關係緩和了很多，甚至互相拜訪的頻率是高了很多。咁係唔係？係唔係？種種跡象顯示，雖然咧美國有些專家會咁講咧，就話冇證據咧，冇證據顯示咧就係、是中國咧係停止同美國咧喺呢個朝鮮半島嘅核武器啊、核潛嘅問題上邊合作，冇證據顯示。但係從呢個角度嚟睇，係咪表示到即使表面上咧中國係仍然同以前一樣，希望朝鮮半島無核化能夠順利進行，喺表面上喺口頭上，實際上咧佢係真係利用緊呢個核子武器，朝鮮半島核子武器咧係愛嚟逼迫呢個美國。我哋作為呢個貿易戰嘅報復嘅一種手段咧，咁樣。我上一條片咧就講緊就係話，即係中國唔肯交出呢個 H7N9 呢個禽流感嘅病毒啊，尤其是中美呢一個即係貿易戰如火如荼嘅時候，升個級之後咧，呢種情況咧就更加惡劣，更加不抽不抽，連溝通都冇添咁樣。咁呢個都係一種手段，係對付美國嘅手段。如果佢能夠用病毒嚟對付美國，或者對付西方世界。即係類似就係打呢個細菌戰或者病毒戰咁樣，佢能夠咁做，佢會咁做，我哋點能夠完全排除佢係利用朝鮮半島嘅核子武器愛嚟對付美國？所以對付唔係打長仗，而係作為一個逼迫或者係同美國討價還價嘅一個籌碼，有咩奇怪啫？我覺得一啲都唔奇怪。嗱，這個即係。在朝鮮或喺呢個韓國或者喺呢個即係美國嗰啲朝鮮半島嘅問題專家咧，講咗一個好重要嘅事實咧，就係話中國咧，因為喺呢個貿易戰嗰度咧，對於朝鮮半島嘅無核化咧，嗰個進程咧係持觀望嘅態度，持觀望嘅態度。嘅意思就係話，暫時嚟講就係半信半疑啦，係嘛？至少唔係好似以前咁樣啦，咁嗱。其實某程度上如果真的是這樣，你試想一下，我經常都提這個疑問，是一個疑問，就是一個窮到連食都沒得食，經常發生饑荒的國家，民主對冬天的時候他們是不夠衫穿的，一個這樣的國家，這個北韓夜晚連燈都沒有，在朝鮮半島看到南韓和北韓最大的分別就是南韓是燈火通明的，北韓咧就係除咗平壤嗰幾盞燈之外咧，係咩都冇嘅。你喺衛星影出嚟一個好出名嘅一個圖片，一個咁窮嘅國家，佢邊有餘錢去搞呢個核武器、搞呢個洲際導彈？講唔係背後呢個大國支持，即使你攞到一啲即技術啊、零件等等咧，都唔係等於你可以成功地做到呢樣嘢。咁究竟邊個係支持緊呢個朝鮮嘅呢個核子或者洲際導彈嘅發展嘅咧？咁樣大家心中有數。到今天。
如果朝鮮的半島無核化不但沒有進展，反而是倒退，而這個洲際導彈繼續是發展的話，這樣會不會終有一天呢，那個關係這麼緊張呢，擦槍走火真的打起上來呢？我剛才一開始說比較理性的領導人呢，其實是擔心這場戰爭是在中國的邊境出現的，因為難民潮一定是無可避免，而且一定是波及到這個中國，尤其是這個中朝邊境的時候一定會波及，而且打核戰呢是非同小可的事，核戰幾乎是沒有所謂局部戰爭的核戰。那如果中國現在這個做法是不是瘋了呢？是不是殺紅了眼呢？又在中美貿易戰那裡，是吧？你做初一我就做十五，是未驚過，是不是用這個方法？如果是這樣的情況下，一旦朝鮮的洲際導彈越搞越瘋越搞越勁的話，是吧？即是朝鮮裡面那些極左的人，一旦是即係啲瘋狂起上嚟，會唔會嗰場嘅呢一種咁嘅即係殺人如麻嘅，係咪用呢核武器嘅戰爭咧，係會真係會出現咧？咁樣嚇，對中國如果真係好理性嘅領導人咧，必須要明白係百害而無一利嘅，係可能會掀起第三次世界大戰都唔定嘅。咁所以玩呢個咁嘅遊戲咧，其實係極度危險嘅事。但係今天中國在這個貿易戰裏面處於下風的情況下，會不會他都下定決心繼續玩試一下這個籌碼，會不會逼到這個特朗普改變呢？不過我就覺得跟玩火一樣是極度危險的事。深夜很快就已經跨過一千集了，一千集呢就真的一點都不容易。大家都知道在香港今天那個政經的環境越來越惡劣，政治打壓啦，媒體歸邊啦，大話連篇，這樣講真話的人呢是越來越少的，那些呢就向主子淺味擦鞋的人呢就真的可以這樣說遍地開花。我們這種不識時務的聲音呢只佔少數的，而且是淹沒去一片歌功頌德的汪洋大海裡面，不知道什麼時候突然之間就好像我在這個主流媒體的封煙節目那樣，砰一聲會被禁聲，心直口快呢有機會呢是會人間蒸發消失在這個地球。我呢就抱著一個這樣的心態，做得一集得一集，你們呢聽得一集得一集，雖然呢就好像很消極這樣，但是如果要繼續堅持下去呢都需要很大的勇氣。我在這裡就對看心直口快這個頻道的觀眾和這個實質支持我的觀眾致衷心的感謝，只要你們繼續看我就會繼續做，只要你們給多些鼓勵我，我就可以繼續堅持下去，繼續為大家發聲。你們可以就訂閱這個頻道，你看這個 YouTube 的時候你看到以下你的手機或者螢幕的右下角的這個符號，你按了之後就可以訂閱的了，有新片就會通過電郵去通知你的了。你都可以用 PayPal 去支持我的，有一個預定計劃，用這個網址呢，又或者一次過付款都可以，都同樣是 PayPal 的。沒有 PayPal 不要緊，匯豐銀行的 PayMe 都可以，用93315439啦，又或者八達通的好易比 OEPay 同樣這個電話93315439，又或者 tap and go 拍住相，亦都可以呢用同樣的方法呢去付款的。冇呢啲户口唔緊要，用劃線支票寫我名寄嚟呢個地址我都會收到嘅。用銀行户口得唔得啊？得，你用 Facebook 嚟 PM 我啦，我哋會話俾你聽個銀行户口㗎啦。心直口快呢已經跨過1000集啦，好多謝大家繼續支持心直口快。